Hello 大家好，又係我愛在年頭的鴨鴨啊！咁今次咧，就係介紹一個最神嘅模組啊，係一個叫 Camping Mob。咁呢個 Camping Mob 咧，咁呢個 Camping Mob 咧就係一個好好玩嘅模組啦。咁佢咧首先咧，就係要咧。要三樣嘢嘅，首先係呢個 tent 啦，咁你要咁樣合啦，要啲羊毛啦，咁啊整翻生存先，係啦，首先咧就要用呢個 tent， 之後咧就要呢個 fireplace 啦，咁啊要用呢啲盒啦，之後咧同埋咧就呢啲 log 啦，咁有兩種 log 嘅。咁大家應該會喺可能會喺crafting table 度揾到啦。咁啊擺到先，都冇人理，算啦。咁咧之後咧就要擺個廳啦。咁大家都見到你係會放置咗一個廳嘅。咁之後咧你最好就擺個 fireplace 喺呢度啦，之後咧咁其實仲有個 lab 嘅呢個啦，你都要整個 lab 啦。咁 lab 點合咧？就係一個熒光石就已經合到個 lab 啦。係啦，咁可唔可以擺喺地下咧？係唔可以㗎。咁咧咁啊最好就合多個 bed 啦，即係合多個床啦。咁啊其實最少起碼要呢啲工具嘅。咁咧首先擺翻我呢啲工具啦，最基本嘅工具啦。之後就擺個 lab， lab 啦喂 ，lab， 嗱咁啊就大家都見到，嗱你又擺咗個 lab 啦，嗱呢個好靚呢個模組，咁啊呢啲掘又掘唔爆啦，係啦，咁啊屈晒機，掘都掘唔爆，咁啊你起翻啲營火啦。係啦，咁咧大家就應該起到好晒呢啲啦。咁之後大家就會問啦，個營火冇火係唔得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其實你咧就必須要多一個打火機啦。咁啊點啊？大家見到係有火㗎，我哋即刻搞翻夜晚先。嗱會係好靚啦，成件事。咁啦，除此之外咧，咁啊佢仲有個功能啦，就係咧有得坐嘅呢啲，即係呢啲啦。大家都見到你係會坐咗啦，冇乜燒雞翼啦嚇。BBQ 我試下玩呢個先，可唔得嘅。嗱，大家都見到啦，你係好安全咁坐咗喺呢個地方，喺度轉下轉下，你仲可以跳翻出嚟，係啦。嗱呢一個模組咧係比較上係好玩啦，同埋有啲用嘅，跟住基本上係冇怪嘅，嗱一隻怪都冇啦。咁呢個模組咧就係非常之正啦，又可以好靚。咁咧就可以瞓覺啦，喂，瞓覺啦！大家都見到我哋瞓覺㗎，去咗第二朝啦，你話幾靚？睇下有冇得燒啲雞翼先咁啊！燒雞翼啦，咁擺度，但係燒唔到雞翼啊，有啲慘啊！嗱，咁今日嘅時咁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